你好，誠實的樵夫。誠實的樵夫又叫做金斧頭與銀斧頭，係伊索寓言嘅其中一個故事。個故事係咁嘅：有一個老樵夫攞住自己家傳嘅斧頭到森林入邊砍柴。呢把斧頭呢，係由爺爺傳俾佢爸爸，再由佢爸爸傳俾自己，用到而家已經好破舊啦。再買一把鐵斧頭唔係好貴嘅，但係呢把斧頭帶俾呢位老樵夫太多嘅回憶，唔捨得換咗佢。把手呢又唔好拎啦，咁就揾啲繩紮好，繼續勉強咁用。有一日，佢喺湖邊度砍樹，嗰個爛木頭把手嗰啲木刺刺咗入去手掌一下，佢一痛，個手一揮，個斧頭就跌咗去旁邊嘅湖入邊啦。咁用鐵做嘅斧頭啊，肯定一下子就沉咗落去個湖底噶啦。佢又唔識游水，情急之下就喺湖邊度喊起上嚟。唔知點解湖入邊突然間出現一個漩渦，一個好靚嘅女神喺湖入邊升起上嚟。雖然個畫面呢就好詭異，但係由於個女神嘅樣太善良，老樵夫見到都唔驚，反而用好崇敬嘅樣望住呢個女神，心裏邊喺度諗：神仙啊，我見到神仙啊！咁樣，呢個女神手中攞住一把金斧頭，非常之名貴，又好靚啦。咁就問老樵夫：我喺湖底執到呢把斧頭，係咪你噶？老樵夫抹一抹眼淚，好恭敬咁話：女神大人，我個斧頭呢係跌咗入湖，但係呢把咁名貴嘅金斧頭又點會係我嘅呢？一定係其他貴人唔小心跌落個湖入邊嘅啦。女神聽到之後就話：哦，呢把唔係你嘅斧頭啊，咁我再去睇下啦。佢冒咗入去水中，一陣間又再升上嚟，攞住一把銀斧頭，同樣係好靚好名貴嘅，就問老樵夫同樣嘅問題。老樵夫當然就係否認啦。再一次，女神落咗去再升上嚟嘅時候，攞住一把好結實好新淨嘅鐵斧頭，就問老樵夫啦。老樵夫眼睛發亮咁望住嗰把鐵斧頭，啊，確實係好似我家傳嗰把鐵斧頭喎，但係嗰把明明用到又舊又污糟，手把仲破破爛爛有刺添，而刀鋒呢又唔鋒利，仲有幾處崩咗口添。佢觀察住呢把咁靚嘅斧頭，同佢原本嗰把雖然好似啊，就好失望咁樣話：唔係啊，我嗰把斧頭呢，就冇呢把咁新淨咁結實嘅，係破破爛爛嘅。多謝你啦，女神大人，我唔想忙壞你，你唔使再為我揾啦。女神突然間就笑起上嚟，就話啦：我先至對唔住，同你開咗個玩笑啫。呢把斧頭真係你噶，嗰啲破損嘅地方我為你修理好啦，你攞走啦。老樵夫就好開心啦，呢把咁靚嘅斧頭就係佢爺爺時代用嘅嗰個樣啦。呢個時候，女神仲將金斧頭同埋銀斧頭都送咗俾樵夫，話：你好老實，一啲都唔貪心，好值得稱讚嘅。呢啲係我送俾你嘅禮物，請你將呢個美德繼續教育你嘅子孫啦。咁老樵夫就千恩萬謝，攞住3把斧頭返到屋企，將呢個奇遇話咗俾屋企人聽。呢件事好快就傳遍咗整個小村莊，好多村民都好羨慕老樵夫能夠遇到神仙。鄰居呢，有個貪心嘅樵夫，略略都聽過佢嘅故事啦，淨係知道有個湖入邊有個女神為人亂咁執斧頭咁樣咯。佢又想得到湖中嘅寶物，所以第2日佢就攞住斧頭跑到去老樵夫去過嘅嗰個湖邊，隨手一拋就將個斧頭掉咗入湖入邊。等咗一陣都唔見女神出嚟，佢
佢就喺湖邊度扮喊同埋捶地，搞出好大嘅聲音。一陣間，湖中出現咗一個漩渦，同老樵夫講嘅係一樣嘅。跟住有個好靚嘅女神攞住金斧頭冒出嚟，問貪心嘅樵夫係咪跌咗一把金斧頭入去個湖入邊啊？貪心嘅樵夫見到女神就即刻連喊都唔記得咗喊啦。再望下佢手中嘅金斧頭，立時俾嗰個金燦燦嘅斧頭迷花咗眼啊！心裏邊只喺度諗：哇！如果我得到呢把金斧頭，將佢賣咗，就有好多錢啊！從此就唔使再斬柴，仲可以過住啲富裕嘅生活添。就不停咁點頭指住嗰把斧頭話啦：係啊係啊，呢把就係我嘅斧頭啦，佢跌咗入湖啊！女神呢個時候就嬲啦，可惡啊！隨便掉啲嘢入湖已經唔啱噶啦，仲大吵大鬧，攞住把斧頭嚟問你，其實係想知道你嘅為人。原來你不單止亂咁抌嘢，而且咁貪心同埋唔誠實。快啲走啊！唔好再嘈住我喺湖入邊休息。然後就冒進水中唔見咗啦。貪心嘅樵夫見到女神嬲啦，就驚啦，即刻跑出咗森林。但係佢自己用緊嘅嗰把斧頭就真係掉咗入湖度，執唔返啦。佢就灰頭灰腦咁返屋企啦。呢個故事就咁完咗啦。呢個故事仲俾哆啦 A 夢改編咗一個版本，叫做《樵夫之泉》。有一日，大雄嘅一個新嘅棒球手套俾胖虎攞咗去，就將一個好破舊嘅手套俾翻大雄作為交換。咁大雄就好唔開心啦，佢就翻屋企揾哆啦 A 夢哭訴。哆啦 A 夢呢，就攞出佢個法寶，叫做樵夫之泉，係一個圓形嘅小地氈，放喺地下度就變成一個小小嘅圓形嘅水泉。佢問大雄有冇聽過誠實的樵夫呢個故事啊？大雄就話聽過嘅。咁哆啦 A 夢就話嗱，個做法係差唔多嘅。你而家將胖虎嗰個舊手套掉入去泉入邊啦。當佢做咗之後，女神就喺嗰個水入邊升起上嚟，攞住一個好新嘅手套問大雄，係咪佢呢個手套跌咗入泉中啊？大雄知道故事嘅情節，咁佢梗係要否認啦。其實係一個好破舊嘅手套跌咗落去至真。咁女神就讚佢誠實，獎勵佢得到呢個新手套啦。冇錯，呢個法寶同原本嘅故事唔同嘅地方就係，女神會將跌入去泉中嘅舊嘢換成新嘅，而將新嘅嘢直接送俾誠實嘅人。但係舊嘅嘢就唔會再歸還噶啦，而且用嘅次數都唔多嘅。大雄就好開心，將呢個小泉想攞俾靜香睇啦。靜香知道呢個係一個以舊換新嘅法寶，都覺得好新奇，咁就攞出一件佢自己好中意，但係又已經着唔落嘅舊衫嚟試下啦。咁佢就掉咗入水。呢個時候，女神攞出一件新裙喺個水中升上嚟，問靜香係咪跌咗呢件衫入個泉入邊啊？靜香呢係一個好誠實嘅女仔嚟嘅，根本就唔使向佢提示啲乜嘢，佢梗係直接否認啦。我自己跌咗件衫係又細又舊噶。咁女神就讚佢誠實，仲將呢件咁新咁靚嘅新裙送咗俾靜香。靜香就好開心啦。呢件事俾胖虎同埋小夫偷睇咗，就硬係要用個法寶啦。咁小夫呢，就將一個新嘅鐵甲機械人掉入去個泉入邊。點解唔用舊玩具呢？因為呢，舊換新對佢嚟講已經冇新意啦。佢想知道如果掉個新嘅會變成啲乜嘢呢？呢個時候，女神喺水入邊冒出嚟，攞出一個竟然好似一個大屋咁大嘅遙控機械人，非常有型厲害。在場嘅男仔見到都好激動啊！胖虎明明知道呢一個規則嘅，但係佢都忍唔住講出
哎呀，呢個係我自己跌入去湖中嘅玩具啊！令到女神好嬲，沉翻喺泉入邊。咁連小夫嘅新玩具鐵甲人都攞唔翻啦。咁大家都好嬲啦。胖虎就話：我一時口快快啫。但係大家決定懲罰佢，唔俾佢使用最後一次啦。雖然知道自己口快釀成錯誤，但係胖虎又點會肯放棄呢個機會啊？跟住佢就發惡，打算將所有舊玩具都掉入去個泉入邊。但係啲嘢太重啦，佢唔小心自己跌咗入個泉入邊。咁大家都好驚啦。呢個時候，女神帶住一個又靚仔又有禮貌又親切嘅胖虎出嚟問大家：你哋係咪跌咗呢位朋友入個泉入邊啊？咁大雄第一時間就話：唔係啊。哆啦 A 夢就話：我哋跌入去泉入邊嘅朋友好醜樣噶。小夫都話：係啊，好醜嗰個字啱啊。女神呢個時候就大讚佢哋都好誠實，要將呢個靚仔又有禮貌嘅胖虎送俾佢哋做朋友。而真嘅胖虎就喺個泉中嗌救命啦。呢個故事就咁完咗啦。我覺得都改編得幾有趣。好，下次再傾。